英國嘅天氣呢漸漸轉冷，今個夏天呢旱災連連，而家入秋呢開始多咗啲雨水啦。落雨嘅時候，依間室內嘅田園風 cafe 呢就位於喺 Garden Centre 入邊，行下街又食下嘢，都不失為一個幾好嘅聚腳點喎。早餐呢有 Benedict， 不過我哋過咗11點啦，11點半之後呢就係一啲 Savage 嘅，或者叫做 Open Savage。咁除咗三文治呢，佢仲有沙律啦，同埋 jacket potato 嘅。今日呢，我哋嗌咗一個沙律，一個三文治，同埋呢一個 open 嘅 savage 叫做一個 toast 咁樣嘅，全部呢都有沙律半碟喎。見到呢隔離台呢食緊啲好粗好大，睇落去好好食嘅粗身薯條，可能要另外散嗌。另外呢，我哋仲嗌咗個 apple pie， 呢個 apple pie 睇落好似好甜咁喎。沙律方面呢，個沙律醬係淋上，同埋附送咗2片嘅麵包。呢個 cheese and ham toast 呢都幾正喎，啲芝士好多，都好濃嘅芝士味，再加埋 ham 呢都整得唔錯喎。唔知佢用咗邊隻芝士呢？似係就cheddar cheese。咁佢依款嘅 savage 呢叫做 open savage 喎，啲餡呢就係擺喺嗰塊烘咗嘅麵包上面。呢個 open savage 呢就比較貴啲，7.9毫幾啊。咁佢有好多細蝦啦，同埋煙三文魚。略嫌呢，佢嘅煙三文魚份量就係比較少嘅。唔知係咪因為自身呢個 garden centre 眼望出去呢都係種植緊嘅蔬菜植物呢，所以覺得呢盤沙律菜呢係零舍新鮮，啲青瓜呢又係零舍爽脆喎。沙律醬呢都好特別嘅喎，有啲似 Caesar 沙律醬，再 cross over honey mustard， 再夾埋呢新鮮軟滑啱啱好熟嘅牛油果呢，蜜糖芥末嘅少少刺激感呢，將呢個爽脆嘅沙律菜提升咗一個層次啊！同埋呢，佢嘅 menu 呢有晒每一碟嘅食物呢，佢個卡路里係幾多，所以 on diet 嘅女士呢，真係可以計下條數啦，再睇下揀邊款食物。呢度嘅沙律菜係新鮮，但係嗰塊麵包呢就比較平平無奇一啲。蘋果批呢反而有啲驚喜喎，睇落去好似淋晒焦糖醬，以為好甜啦。睇個樣呢，入邊呢就唔係嗰啲蘋果粒嘅，以為唔係新鮮嘅蘋果啦。但係呢，入邊其實係新鮮嘅蘋果蓉嚟個，淡淡嘅清香蘋果蓉呢，好似冇添加其他嘅糖分，所以呢個蘋果批呢唔係好甜，仲有少少好似清新蘋果嘅味道。佢個甜味呢，除咗嚟自佢嘅蘋果蓉天然嘅蘋果甜味之外呢，就係外面嗰啲焦糖醬。咁啊，完全冇落肉桂粉嘅，真係蘋果嘅味道。食下嘢又望下呢啲植物，成個 cafe 嘅感覺呢都係非常之悠閒寫意。最啱呢就係呢啲師奶仔送完阿仔返學就係 me time 嘅時候啦，同埋呢睇見啲靚花呢都覺得心花怒放啊！食完嘢又返屋企做下家務，打點下屋企嘅花園啊要。咁佢除咗植物呢，都有啲農莊會買到嘅嘢，譬如果醬啊、餅乾啊、蜜糖啊、一啲糖果啊咁樣。有啲手工嘅糖果啦，呢個 crystallized ginger 都幾得意喎。仲有啲應該係農莊酒莊出嘅本地嘅酒啊，開始有啲聖誕氣氛啊，有啲聖誕節嘅食品啊同裝飾。今日嚟到呢個 Garden Centre 入邊嘅 cafe 啊，特別推介佢嘅沙律。
沙律呢，零舍新鮮好味啊！如果鍾意我哋嘅介紹，想留意返我哋最新嘅資訊呢，記住要撳個鐘仔訂閱 share 俾個 like 我哋，你哋嘅支持係我哋拍片嘅動力啊！再一次多謝支持 Ink Foodies，而英之更了，拜拜。